喺前面咧當心動物啊，但係咧佢呢個當心動物係 monkey， 先嗰架車射水噶嘛，燈咁樣咧噴到我成身，而家睇下咁樣我而家，唉唔該晒，執晒嘅副腳出口嘅防水咧，幾有似佢嘅，祝佢身體健康啊，鏡頭都污糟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胡莎琪圖圖。我而家咧係喺敦山車站度，咁啊等緊7:54搭班推介車，等我去舞塔。咁今日就會由舞塔起步開始行到去漢堡。咁啊 around 18K，Google 地圖顯示咧就大約4個鐘，咁我預多2個鐘頭就係放我慢慢行去欣賞沿途嘅風景。發現了，你今天你要走到哪邊？我今天走到漢本。漢本啊？對啊。我今天我是要走到德體。哦。那你之前有沒有來這邊走過？沒有啊，我不是台灣人啊，我哋香港人，加油！好啦，已經到咗舞塔，咁而家係舞塔嗰邊再出發。啱啱頭先落火車嘅時候遇到位叔叔，佢而家喺前面，咁佢問我話我行到去漢本即係咁啦。佢話佢行到和平，因為我隻腳未好返，所以我唔敢取得太多，限制住唔好超過20km 一日。今日大概接近18啦，今日好好天，咁可以慢慢拍片。呢個咩嚟嘅咧？探索漂流入村就係呢度舞塔步輪啊呢邊。今日係唔會有停留或者住宿，我都係去到漢本之後搭翻火車翻東山嘅。咁就6點半已經出門口噶啦，咁去咗奇豐豆漿東山店嗰度食早餐，咁啊老闆同老闆娘係咁同我講加油加油加油，好可愛，慢慢行欣賞下風景啦。其實咧，我又覺得環島行每一日嘅公里數咧，我真係量力而為嘅。我見頭先嗰位叔叔咧，佢係無敵輕裝噶，最少佢冇我咁多架撐要拎住嚟拍片同影相先啦。因為我冇辦法，我要拍影片，所以就會多啲嘢。今日個背囊都有少少重量啦，因為擺咗個飯團同埋蔥油餅加蛋咧，有啲重量，我午餐補給。對我咁好嘅洗地車經過，遠喺我後邊一段距離已經停咗，過咗我之後先再射水咯。嚇親添，頭先嗰一下呢度班好可愛喺度休息緊嘅叔叔阿姨佢哋。咁而家咧，around行咗半個鐘多啲，而家係9:09，我係大約8:29落車，咁你當30分起步啦。呢個係咩嚟㗎？係咩嚟先？波卡綠龍，哇，嗰陣柴油味。行咗一大段，頭先過咗嗰班工程喺路邊休息緊嘅人啦，之後一路到而家咧，車都冇架啦，曾經有一架經過啦，人都冇過啦，人冇嘅精神，車都冇。跟住咧喺前面咧當心動物啊，咁但係咧佢呢個當心動物係 monkey， 咁我唔行山坡嗰邊啦，應該安全少少。因為通常都係挨山走嘅，佢哋，因為香港嗰啲馬路都係啊，金山郊野公園啊，邊啲馬路都係挨山。咁呢段路咧都仲係喺個內山裏邊啦，唔係海邊啦。其實我係想而家希望有個安全得嚟，有得遮陰嘅位置，可以坐一陣嘅，攞翻頂太陽帽出嚟先。睇下個太陽咁樣曬法，我已經係咁飆緊汗啦。頭先坐嗰位咧，就大約行咗3點幾公里啦。廢屋有人住，冇人住，冇人住嘅喎，廢屋。哇！呢個避車處好大啊！呢個避車處超級無敵大喎。前面有廢屋啦，右邊呢度有間廢屋。哇！好危險嘅廢屋啊，係。個山坡邊喎。而家咧第一個定點咧，蘇花公路觀音段觀景處嘅位置 ，Google 顯示仲有1粒鐘加20分鐘，再前多一段啦，夠多段，咁就左邊就係望到海啦，到時先至再過翻左手邊，因為我而家行緊右手邊。其實呢個位都幾靚噶噃，咁我見到第一架大車，咁佢哋係清渠啊，即係清渠。
仲遇到兩位單車人士添，聽到航拍機嗰啲聲，運油車終於上完車，車㗎，睇唔到車㗎，哎呀，佢真係想見到海啊！啲木棉花啊，係咪？唔肯定，似係又唔係，唔係，對唔住，紅接你啫。我就會咁樣樣，喂，呢個背景幾靚，就會咁樣影下相，跟住對住一鏡頭同大家喺度廢話，咁都係嗰句啦。我唔係行軍啊，唔使取到爆嗰隻嘅。我悄悄地，今日目標係4點前落到漢本火車站，我要搭4點20分定25分嗰班車翻東山，因為佢對上一班就2點幾，咁我可以悠閒啲，而家龜速嘅狀態行啦，拍片，喺個鏡頭同大家吹水啦。等陣先。呢個位有啲風，又有得遮陽，跟住有草地，整咗個地氈就可以擺個背囊上去，唔使砸落個草地，驚嘈到濕啊！跟住見到遠處有個私家車停咗喺路邊，跟住前方遠處又聽到有人嗌大叫嗰種，好奇怪，唔知係人啊定係動物啊？17公里，如果去和平呢度去，好彩我去到漢本嘅。睇下呢個位，我已經行咗6公里啦，6K 再加7K， 17K 先至去到和平，即係23K。終於見到海啦，耶！正啊！我又唔記得帶狗零食啦，唉，冇得收埋佢哋添，無視佢嘅存在。終於過對面先。哇，好大風，正，終於到海嘅。頭先嗰架車射水噶嘛，燈咁樣咧噴到我成身，而家睇下咁樣我而家，唉，唔該晒，得晒隻副腳出口嘅防水啫，幾有似佢，祝佢身體健康啊！鏡頭都污糟埋，好靚啊！哇，海啊，靚，好靚啊！行到終於見到海啦，正啊！頭先前面6公里6K 路都係山樹、山坡樹、山坡樹，終於而家出到嚟呢邊啦，見到海啦，耶，靚好靚！而家要去嗰個蘇花公路觀音段觀景處咧 ，around 仲有9個字，45分鐘 ，45 minutes。OK， 慢慢碌過去啦。即係唔好話咩，我前面覺得應該行嗰句都行快少少穩陣啲。好靚啊！前面有嗰種紅色樹葉嘅樹，好靚啊！啱啱有2個揸重機人士經過，同我同方向嘅，因為我行咗過嚟左邊，跟住佢哋經過喺我前面就舉咗咁樣，跟住我就同佢揮手。好得意，終於呢度叫做有風景睇啦，唔係淨係得山坡同樹，有個海，我個頭亂啊，吹到個頭亂，呢度好大風嘅，睇下吹到啲頭髮咁樣嘅，正哇！呢啲望過去仲正，嚟咧有幾點啊？仲有1分鐘11點，我要到嗰個觀景處，36分鐘。OK， 蘇花公路觀音段觀景處位，即係果然係二塔峰地段啦，請快速通過佢隧道。暫時鏡頭都冇見到有車咯，除咗頭先噴水嗰架車之外咯，留住都有啲風，幾舒服嘅。不過都喺度爆緊汗啊，不過冇爆得好犀利，爆少少。然後 around 半個鐘就到嗰個觀景處，觀景處應該可以休息下啩，我唔知啊，算唔算半開放式隧道啊？話長唔長，話短唔短啦。前面就已經出台轉個彎佢出去啦 ，S 型噶。會有啲處遮住咗咯。我呢度維修緊，因為咧早排咧落雨啊，東山嗰邊咧就落咗2個禮拜。哇，好誇張嘅，唔識形容。利中橋一個好闊落嘅避車處，哇，好靚啊！哦，正，不過好大風。雨水啊，山水啊，好靚啊，其實。我點解一定要行得咁慢啦？因為我翻學中途為咗啲咁無聊嘅嘢，就喺度影佢。
喺嗰個觀景處嘅位置坐咗陣，有一啖飯團啦，但係個飯團而家喺個飯盒裏邊咧，但係佢已經散咗，變咗飯團變便當。然之後買咗個葱油餅加蛋啊嘛，其中老闆阿 Daisy 咧送咗啲加餸俾我，咁我食咗小嚿，頭先食咗一小啖飯，因為嗰位好大風啊，順便放低晒啲裝備，電話叉咗陣電啦，咁啊順便換咗 X4 舊電啦，再望下個 Google Map 去到漢本車站 around 2個鐘啦路程。喺車嗰度坐緊嘅時候咧，就見到有位叔叔踩住踩單車，單車前面有個籃仔，個籃仔裏邊有隻狗仔，好得意啊！叔叔仲講笑，我掉低隻狗俾我拖住行，好可愛。我覺得佢嗰個籃有啲細咯，對嗰隻狗嚟講，雖然佢係細狗，但係又未至於細到好細隻嗰種咯。但係佢係好乖，冇跳車。如果鼻豬仲喺度，我可能推緊佢個 Benz 行緊嘅啦。如果推佢個 Benz 嘅話，佢喺裏邊都幾爽皮嘅。佢又爽，我就唔爽，我都可能爽爽地嘅。我最少個背囊可以劈咗佢嘅跑車裏邊，但係鼻豬就空間會少咗之後，佢就會掘住我噶啦。咁啊冇計啦，鼻豬而家用另一個形式，我帶住佢環島啦，喺度啦。我仲考慮緊遲啲好唔好去學埋電單車，但係其實我覺得最後都係要考嘅，因為雖然我考咗4個轆嘅牌啊，但我仲未正式上到路，因為老公成日平日咧揸咗架車翻工，咁變咗咧我就冇得自己練車，即係我諗住揸佢架車屋企附近度係咁轉圈圈、兜圈圈、兜圈圈，都冇呢個機會。佢成日揸咗架車翻工，好大風，仲要係迎面吹嚟，即係我而家逆風咁行。只要你唔尷尬，尷尬就是別人啦。呢個位仲開嘅，大車嚟緊都好遠，見到個彎位，但係企定定先，因為大車。我聽到係大車聲，好似係啊，有大車嚟緊。等佢過咗先，因為前後側。頭先個位幾靚，不過咧呢邊有啲陰陰天嘅，不過冇所謂嘅，唔係落雨的啫。一落雨就白蒙蒙一片，咩都睇唔到。就個半鐘度啦，就到漢本車站。突然間頭先個位超級大風，嚇死人啦！其實咧見到遠處嗰個碌塔咧，嗰邊就係和平嚟噶。不過我唔想行到咁遠，就因為去到和平嗰邊，我想喺嗰個沙北嗰邊咧，佢係有少少類似觀光工廠咁，我想喺嗰度順便影下拍片 hea 下。好靚啊！拍個全景先，好靚啊！望到前段嘅路啦，後邊一路落去，睇嚟開始準備落車咯噃，估㗎咋，唔肯定㗎。哈哈哈哈哈哈！戴頭盔先，我都未行過，未嚟過呢度，點會知係咪？係咪先？頭先後邊嚟一架機車，司機大哥經過之後幾鐘，我就費神。今日都算多打氣嘅人，咦，真係好似係落車喎，唔係假喎，係喎，落坡段，哇，連綿不絕嘅落坡段就要行嘅啦，都冇得揀。我去到舞塔嘅影片，我都已經出咗噶啦，有少少長嘅，但係未至於去到半粒鐘嗰隻嘅。咩嚟噶下邊？喂，大水管嚟噶，我話真係落車唔係假，係啊，真係落車嚟啊，沿住圈圈圈咁落，就嚟到蘇花觀音石。應該係以前嘅轉彎位嗰款觀音，係啊，觀音石。觀音報唔識讀添。我頭先就喺嗰度，一路彎到落嚟，而家呢度啦，姐姐你讚。係就帶車嚟上邊，啱啱過咗嗰個唔係全密封隧道咧，就係隧道咧。嗰度而家做緊啲，應該係清理緊啲之前落石啊工程啦，修復有啲位啦。跟住叔叔佢應該
講國語啲口音又唔太似台灣人，但係個樣又真係唔係好似台灣人，即係有啲似外籍人士部落嗰啲原住民嗰啲啊，嗰啲 feel 啦。佢哋都打完招呼未同你講加油，跟住就拜拜。頭先有架電單車經過，又係哇喺呢度好恐怖，完全冇遮擋，上面好驚人啊！呢都係之前冧咗落嚟嘅嘢。呢邊咧就比較大風啦，但係靚嘅。不過而家有啲天陰陰就冇咁靚咯。最少唔係落雨狀態就靚噶啦，對我嚟講。哇！太震撼啦吧！哦，靚，真係有馬騮啦。又舉住咗個食貨，啲馬騮遠處見到都有啲牛底，應該我再大力咁踏地下，我唔想傷害佢哋，亦都唔想俾佢傷到，因為嗰啲野生馬騮嚟嘅。頭先嗰個位係好多馬騮咯，應該有拍到嘅，不過有啲遠咯，距離安全距離啦。咁長段路一架車都冇啊！哇，好大風啊！都係走翻落嚟先，太大風啦！突然間，遠處對面嗰度有碌嘢半圓形咁樣嘅東西，就係和平站個水泥廠應該。突然間迎面一陣大強風吹埋嚟，有水到啦，差到啦。下邊係漢本沙灘啊，見到個火車軌啦呀！今日嘅終點在望啊！我見到個沙灘啊，跟住就見到火車軌啦耶！下邊就係漢本站啊！哇！今日個頭吹到癲譜咁，不過好彩今日真係好天嘅，唔係佢變咗咁樣陰天咧，得嚟咧又唔係落雨嗰種咧。到啦就到啦，終點在望啦。馬騮喎！就到啦，呢個應該片影到，可以放大佢。有1.4公里 ，around 18分鐘到，即係21cm入，都要提高警覺。因為有 monkey。係啦，琴日瞓咗半個鐘頭啫，我4點半先瞓得着，5點鐘就起咗身。終於見到漢本站個指示牌，頭先再望到廁所100米，漢本補給站，廁所，到啦，漢本車站啊！廁所先。當我去到漢本車站嘅時候呢，就遇見翻朝早喺武塔站遇見嗰位叔叔。咁當然大家打咗招呼之後呢，佢又繼續向和平方向走啦。咁我就馬上去廁所。去完廁所之後呢，我就喺漢本站嘅車站大堂入邊坐低食埋我個飯團。當我食完飯團冇幾耐呢，就有3位叔叔同1位阿姨咁啱揸電單車嚟到漢本站借廁所喎。然之後佢哋入咗嚟車站大堂參觀呢，就見到我坐咗喺度。後來呢，知道咗我係徒步環島之後，大家傾咗陣偈。突然間佢哋話因為要準備去羅東啊，咁就可以順便車埋我。咁由於我唔知點樣拒絕佢哋嘅熱情啊，咁就唯有好厚面皮咁樣坐咗呢程順風車啦。亦都係因為咁樣同呢幾位前輩一齊經歷咗風雨中嘅騎食，仲一齊睇到雙彩虹添，超級感謝佢哋嘅呢程順風車啊！中意我嘅影片就記得訂閱、按讚、分享、開通知，追蹤埋我個 Facebook 同 Instagram。我哋下條片見，多謝觀看，拜拜。